呢個世界係咪真係有因果報應？又係唔係有冤親債主，或者有十方眾生打擾緊自己，而自己都唔知嘅呢？全新嘅一輯原來有因，因法清師傅為你一一解開，更會同大家分享一啲處理過嘅真實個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係師傅嘅全新一輯嘅原來有因同大家見面嘅。咁今日咧第一集啦，咁我就點都請個嘉賓上嚟嘅。咁大家已經睇到呢個嘉賓咧，就好似好熟悉啦。佢咧就係我之前嘅抖音經理人，但係而家咧，佢已經做咗我徒弟咯噃。咁我今日咧就想借今日喺呢一度咧，就同大家講下點解呢一個係信奉西方教嘅徒弟，佢會無端端同我可以結到呢一個緣，可以做咗我徒弟嘅咧。咁我今日咧都想問下佢，同大家觀眾分享一下嘅。Gloria， 嗱，我哋咧大家嘅相識咧，我哋喺我哋嘅 IBH 嘅國際美容聯合總會嗰度，我哋嘅一個春茗嗰度認識嘅噃。咁咧我哋大家都係會員啦，我哋都係大家係 IBH 嘅主席啦。咁我哋當日咧，其實我同你係同一席。但係咧，我同你係隔兩個位嘅喎。咁我師長咧係隔住咗我嘅。咁但係點解你都會夠膽去無端端撩我講嘢咧？嗱，點解我會咁樣問咧？係因為你自己知自己係信西方教噶嘛。我啊擺到明係一個道家師傅啦。點解你會有興趣同我做朋友嘅咧？嗱，呢個當然出於個好奇啦。係啦，再加上咧，我喺呢段時間咧，因為我係搞緊抖音啊嘛，咁咧，然後我哋咧就喺抖音嗰個部門裏邊咧，就想開發一個叫國學嘅一個賽道。咁跟住咧，咁我哋公司就話啦，希望可以揾一個咧係與別不同嘅師傅。咁所以我喺呢一刻見到，咦，六壬因法清，跟住我即刻梗係要喺個手機度 search 你啦。蔡天鳳收雲。即係對我嚟講，我哋以前嗰個教咧，即係嗰個教咧係冇呢啲嘢嘅。咁我嗰一刻我就即刻一邊食飯，我一邊喺度睇手機。其實我係喺度睇緊你。蔡天鳳嗰個 case 真係咧嗰陣時因為好轟動。係啊。咁我亦都好轟動嘅，因為我俾好多人網上攻擊啊。咁亦都一啲欺凌咁樣嘅，不過都過咗去啦。咁原來你咧就係因為嗰時就開始留意我，咁咁啱我哋喺度食飯，你就遇到我，所以你就對我好好奇啦。冇錯啦。咁後期咧，因為我始終都要開發呢一個即係因為我係屬於抖音嘅拍攝啊，要介紹呢一個項目啊，同埋點樣去帶你出嚟。咁當然我自己亦都有事業上嘅一個想問下前程啊，係點樣㗎？咁我真係咧上門去拜訪你啦。但係點解咧？即係始終咧，你都係信西方教㗎嘛。雖然你職業上你唔會介意識呢一啲另外一個宗教信仰嘅師傅，咁但係點解你會夠膽去問前程嗰啲？咁其實算唔算叛教啊？都唔可以咁講嘅，因為其實我哋嘅教會都係比較即係多方面嘅一個，其實係唔會話咁即係喺我應該係我個範疇裏邊唔係咁介意嘅。咁再加上喺我工作上咧，我又要需要去了解多啲你，再加上究竟係唔係㗎？即係究竟係唔係呢個？亦喺我心裏邊係一個疑問。咁我不妨又試下啦，係咪先？咁我了解咗之後，對我日後去宣傳你或者係拍攝你嘅時候咧，對我好大嘅幫助。咁我咪去問咯。結果其實你咩秘密都俾你知道晒。嗱，其實咧，阿 Gloria 嗰種心態咧係好正常㗎。好多人咧對於我哋神功啊、法科啊呢一方面咧，都係會覺得究竟係唔係㗎？堅唔堅㗎？係咪呃人㗎？通常都係有啲咁嘅心態嘅。咁佢咧就其實係抱住幾種心態，一嚟咧就職業上都係有一啲敏感嘅觸覺啦。另外一方面咧，佢又覺得我真係想試下係咪真係咁堅嘅先。咁上嚟揾我哋問。咁當日咧，咁佢係問佢嘅事業嘅前程嘅。咁真係俾阿祖師爺咧，將佢嘅好多問題咧，或者佢一啲私隱上嘅嘢咧，都提及咗俾佢聽，指點咗佢嘅。咁所以咧，當日咧我就知道，令到阿 Gloria 咧係好心服口服嘅。不過佢咧就真係好識做人㗎喎。第一次佢上嚟問事嘅時候咧，我記得佢送咗一個人參俾我啊，好客氣嘅。係啊，哇！我就覺得哇，你咁客氣嘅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都終於冇令佢失望嘅，我係答到佢想要嘅嘢嘅，咁樣啦。係啊。咁好啦，咁跟住佢問咗啲前程啊嗰啲嘢之後，咁佢當然對我心服口服啦。咁當然啦，係啦。我點解其實拜師咧，亦都係喺其實我哋相識都差唔多1年啊。就嚟1年啦，應該。咩就嚟1年啦？年幾啦？係啦，即係快樂不知時日過。
咁喺呢年紀裏邊咧，其實我係比一般，我覺得我自己啊好幸運，好多謝師傅你。咁就帶我去出去，因為唔同嘅 case、唔同嘅個案，包括我哋去邊啊？中國啦、香港啦、悉尼啦、瑞士啦等等嘅，都係去做一啲處理一啲事啊。個案啊咁我記得有一次咧，你安排我去一齊去悉尼啦，係咪先？一落機咋就即刻去一間屋嗰度咧捉飄啊！即係我所謂嘅飄。佢啊真係好幸福嘅，有啲徒弟真係跟咗我10幾年咧，都未必可以跟到我去咁多地方，同我一齊去參與咁多法事。點解我會對佢特別偏愛？其實唔係，係因為我哋要拍抖音，因為我要佢了解咗我究竟係做緊啲乜嘢，佢先至可以幫我拍到，同埋咧可以將我哋嘅嘢去發揚啊嘛。咁佢都唔知，或者佢都唔信嘅，佢又唔知咩嘢嚟嘅，佢點拍啫？咁所以我咧就一定要帶住佢咯。咁我當時咧就帶住佢，有陣時我有啲法事我又帶佢啦喺本港呢度。咁我出埠咧，咁啊尤其是喺外地嗰啲咧，人哋真係千山萬水特登咧揾我邀請我過去幫佢，當然係啲好大嘅 case 啦。咁我就於是帶埋佢去嘅。咁我第一次咧帶佢出門嘅咧就係澳洲啦，係啦，就係悉尼。呢個 case 咧係關於都係屬於護理啊。嗱，其實我哋去之前咧，我哋唔知嘅，咁咪知道嗰個善信咧係最近屋企發生咗好多嘢，咁啊令到一個男善信咧，佢自己咧都好似渾渾噩噩咁，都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，咁啊做咗好多咧係佢之前唔會做嘅事，亦都唔會犯嘅錯，但係佢就全部都顯晒出嚟。咁咧，我哋就係接到咁多嘅嘢嘅啫，咁我哋就去到嘅時候咧，先至發覺當祖師爺一降身去降童，去睇到佢間屋嘅問題之後咧，先至話俾我哋聽，原來係一隻又係狐狸精嘅故事喎。係啊，師傅想分享下當時我嘅感受啊嘛。好啊，因為首先我喺我生命當中我係未見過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入到間屋之後咧，我有幾個空間啊。第一個空間你哋上2樓，咁因為要開始做嘢啦嘛，咁嗰個師兄啊，突然間即係會好似即係個所謂你哋叫上堂係咪？都變咗另一種即係一啲係好有即係能力嘅一個師傅咁樣，咁去做事。但係我係睇唔到任何嘢，但我只能感覺嗰個空間係有逼壓感，同埋好似坐咗啲電梯落嚟高，即係落嚟嗰種電梯壓住嗰種氣壓感覺。跟住咧又去到可能地下室嗰邊咧係有一種陰涼嘅感覺，真係話喂，真係陰風陣陣。我係真係領會到嗰個空間，即係一個可能下午我可以感受到有即係嗰種3個唔同嘅維度啊嚇，所以係令我真係即係好難忘咯呢一件事。係啊，係啊，因為佢當時咧佢去到咧。因為我哋咧平時係啱啱落機就即刻要去啊！係啊，因為我哋平時咧就慣咗嘻嘻哈哈講笑啊，乜都會。但係咧，我哋面對一啲咁嚴肅嘅 case 咧，咁我哋就即係當然啦，唔會話好似玩下玩下咁。咁當我哋一入到屋嘅時候咧，我就開始就即刻嚟同做嘢啦，即刻嚟同咁就即刻請祖師爺就睇下究竟發生乜嘢事嘅。咁佢當時咧就即係冇辦，我就叫佢我話Gloria你企埋一邊，咁我幫佢當時佢未係徒弟嘛，咁啊。幫佢封咗身，跟住叫佢嗱，你企埋一邊，咁你覺得有需要拍你就拍啦咁樣，咁佢就咁我就落堂啦，咁我就冇理佢噶啦，咁佢就真係戇居居咁，佢第一次見到呢啲咁嘅情況，佢過後話幫我聽，佢好驚，佢好緊張，但係佢真係覺得 amazing 係不可思議咯。因為做完之後咧，可能啲家人啊，或者佢哋都會有啲反應啊，同埋可能有啲回應翻阿師傅，即係前因後果啊。咁我就會覺得，哦，原來係即係善信需要你去幫助佢嘅時候，解決到佢之後佢嘅問題，佢哋嗰種即係對師傅嘅一個信任係好緊要咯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會覺得經過呢啲多次咧，俾阿 Gloria 嘅親自嘅見證啊，咁其實我而家應該叫你做法煙，係啦，正式係盧法煙，係啦，咁咧就俾阿法煙咧係親證咁樣去見證咗啲嘢，可以令到佢信，因為佢咧都算係一個女強人啦，出嚟打拼咗咁耐，咁佢都唔係一個傻妹，你唔係話講乜佢就信，佢唔會絕對佢唔會俾人呃到嘅，佢嘅智慧咧，你呃佢唔到嘅。唔係應該咁講，即係以前真係唔會有任何咩拜神啊、上香啊等等，即係呢啲行為啦。咁但係當我去到呢一度嘅時候，我記得當日我拜師傅真係攞把刀劈我，真係一刀一刀斬落嚟。係啊，跟住咧我睇完之後，咦，真係冇嘢嘅喎，即係呢個就係更加
我對師傅嗰個即係理解到即係法科即係呢一啲法門係啲。當日咧佢話師傅話係咪一定要斬嘅？問咗呢個問題問咗好多次，我話。咁你對祖師爺有冇信心啊？咁佢又話：咁我有嘅，咁我有你咪唔使驚咯。點解我哋要試刀咧？純粹就係想祖師爺話俾你聽，你今日過咗教，過咗法俾你，就等你知道有祖師爺嘅法力可以去維護到你。咁當然唔係叫你去廟街表演試刀啊！我唔入嘅，因為我學咗神功，唔係咁嘅意思。就係想祖師爺話俾你聽，當你遇難嘅時候就會呈祥，但遇到危險嘅時候，祖師爺會去嚟保護你咁解嘅啫。咁所以咧。就我會盡量叫啲徒弟，你唔需要驚慌嘅，即係你對祖師爺有信心就得㗎啦。咁終於咧，我就叫佢心雄膽壯咁我就劈咗佢啦。係。咁我咧唔偏心喎，我劈佢仲劈得更多。係比一般同事、一般嘅師兄師姐仲要多咗少少。不過我又要讚下你嘅，雖然你之前好驚，成日不停問我可唔可以唔斬，但係當時我話咗你要心雄膽壯之後咧，我唔知係咪因為已經過咗教啊，過咗法俾你寫咗啲花字，你又真係可能個信心又大咗，你又真係一遞隻手出嚟就 OK 嘅喎，真係任我斬，完全唔喐又唔會話，因為我咧之前有一啲弟子咧，其實真係驚嘅，佢就算唔縮都好啦，佢都會。斬一斬咁，即係我每斬乜都會就咁樣嘅。咁但係我見到 Glory 係冇嘅，即係我見到佢嘅信心係好大嘅。咁我就偏偏斬多佢好多刀。咁其實我係想佢即係更加有信念啲咯。不過仲有一次咧，我記得當時我亦都係未做徒弟嘅，我哋一齊去韓國，跟住我上台咧，突然間唔知點解咧，佢撲低咗，我隻腳係流咗血，我膝頭哥流咗血。係。跟住落台之後，我話師傅，我隻腳流血啊，有人撲低啊。跟住師傅咧就做咗一啲我哋點樣稱呼啊？我同你係一個止血，止血同埋一個止痛，因為佢當時好痛，佢即刻即係好似凹咗少少咁跌親，同埋損咗嘅。止血咯，係啦，所以呢一 part 咧又係令到我覺得哇，好犀利啊！即係原來咁樣，即係咁樣指下講下就可以做到嘢嘅。其實佢講開呢單嘢咧，我又想同大家分享下，我哋可以當一個笑話，又可以當係一個真實嘅個案裏面去聽啦，係咪啊？你記唔記得當時點解你會撲親呢？嗱，原因咧就係因為嗰次咧，我就去韓國攞呢個奧林匹克嘅大獎嘅。咁咧我就帶埋我嘅女徒弟阿法玲去嘅。咁我哋係啦，阿法玲去到嘅時候咧，我哋當日咧喺個台度咧，咁我哋就有啲 rehearsal 啊，有成咁樣啦。咁阿法玲咧就啱啱行過嘅時候咧，咁發覺有一個嗰啲叫做南亞裔啊，南亞裔嘅外籍人士咧。就好似意圖即係想揩油咁樣啊，法玲。咁啊法玲就好嬲，咁啊於是就走埋嚟就避咗嘅。阿法玲係避咗嘅，跟住就即刻走埋嚟同我講：師傅啊，哎呀嗰條友啊，佢想搏我懵啊！哎呀幾離譜啊！點咁講俾我聽。佢話佢即係真啲想即係摸佢嘅臀部咁樣啦。咁我就話吓，咁離譜邊個啊咁樣？咁佢就話幫聽前邊嗰個嗱，嗰個南亞裔嗰個就企我隔離。係啦，咁啱佢咧其實就係企阿 Gloria 隔離嘅。咁但係當時佢係企喺度噶嘛，咁我咧就即刻好嬲，我就覺得你做咩咁樣搞我弟子咁樣，咁我就好嬲，我就即刻一個劍指掃過去。其實我係想教訓下嗰條友嘅，即係想等佢跌低啊或者乜嘢。即係你哋可以當係一個笑話咁聽啦嚇，咁但係師傅當時嘅心態咧就真係咁我就想掃過去，呢個傻妹咧又咁啱佢就開始移動佢個位置，喺隔離，佢就行咗幾步，就啱啱遮住咗嗰個南亞裔，嗰個劍士咧就去咗佢度，佢就即刻撲低，係啊，咁我即刻就哎呀大鑊，咁我就即刻叫阿玲玲咧就埋去扶佢起身，就帶咗佢埋嚟。咁我就當時冇同佢講呢件事，我就即刻同佢止血，做咗啲止痛先，跟住過後咧，我先話俾佢聽，其實係發生咩事咁樣。咁咧就係其實呢個咧就係可以話俾大家聽，其實我哋法科咧，我哋呢個神功咧，都係可以保護自己，係一個保命防身啦。咁有陣時我哋真係女性咧，有陣時係最容易係受到一啲危險上嘅侵襲啊咁樣，咁我哋都可以去保護自己嘅。咁當時其實我所做嘅行為咧，我係想保護我個徒弟，希望教訓下佢，豈有此理啊！咁其實呢啲係一個好低嘅教訓嚟嘅，就唔會要佢傷，又唔會要佢乜，咁即係我想教訓下佢，等佢仆親咁樣，即係咁樣嘅啫。其實係咪要説俾個經驗？我想止血啊！
係啊，其實唔係嘅，咁佢當時其實係企喺度冇喐㗎，唔知點解我有件事一喐嘅時候咧，佢又無端端行幾步，佢又遮咗嗰個人，真係趴咗喺度。係啦，跟住佢即刻嘣一聲就撲咗喺地下啦。咁嗱，我唔係話俾大家聽迷信，但係我哋就有一個咁嘅嚇，有個咁嘅經歷咧。就即管講下俾大家聽呢一件事咁咯。咁因為經過咁多呢啲咁嘅經歷啦，咁又俾阿 Gloria 咧就親眼又睇過我哋做咁多法事啊，咁佢又見證到好多嘢真係 work 喎，咁所以佢先會將佢嘅宗教信仰改一改，就做咗我徒弟啦。係啊，咁但係咧佢就真係忙，咁啊到而家咧都未上過一堂啊，真係忙。大謝過咗法啫，咁但係咧，祖師爺係指點佢嘅事業上咧，咁已經係靈驗咗喎，咁啊令到佢更加嘅信心大增啦。係啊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就算佢未上堂都唔緊要嘅，因為佢初嘅本身想學嘅嘢咧，佢唔係想好似想學咗我哋呢啲去做師傅啊，去揾錢啊，佢唔係想有咁嘅心態，佢純粹係想保命防身，因為佢深信呢個宗教信仰可以保護到佢咁解嘅啫，咁所以咧。佢而家咧就雖然未上過堂，但係佢已經一路咁見證緊祖師爺嘅威靈啦，咁解咯。係啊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第一集咧，我就首先咧就介紹咗呢一個由一個另外一個宗教信仰，而佢突然間對我哋100%信心，由我嘅經理人就轉變成為我一個徒弟。咁但係到今日咧，其實佢仍然係雙重身份，仍然係我嘅經理人，亦都仍然係我嘅徒弟咁解嘅。咁啊好開心咧，今日喺度咧同大家就一個新一輯嘅原來有因同大家見面。未來嘅日子咧，師傅咧會係一星期咧就播2集，咁就俾我啲粉絲，大家我哋咧一齊咧可以分享下我平時處理嘅個案啊，或者一啲玄學上嘅嘢啊，咁我都可以係俾一啲知識上嘅嘢教下大家啊咁樣。咁我哋就以後咧就會大把機會見面，咁你哋亦都要多多支持師傅，記住睇我嘅原來有因啊，拜拜。